係照翻個型啫嘛。佢好得意啊！嗱，而家整完之後個樣係咪先？係啊。14歲幾啊？14歲半有多啦。2月份仲有3個月都夠15啦。睇到嘢未？睇到嘢未？低頭。哎呀，唔嗌你啦 ，sorry。小心唔好煎過隔離，係啦。好乖喎，佢托個頭。係啊，佢個身嗰啲係個頭就好啲咯。而家好啲咯，有時會攞隻前手嚟撥開你。大圓頭都唔係好圓啦，個頭頂有啲剔啊，擦咗有啲扁啊個頭頂。下半圓就夠晒㗎啦。而家係整埋個嘴。